咁我而家咧就講翻我哋個 AI 秘書嗰個功能啦。咁嗱，我通常我日常我自己公司個運作咧有一個大嘅 Excel 儲住晒啲重要嘅嘢嘅。咁我哋譬如話係舉例嗰啲，我即係有啲同啲客買咗幾多個 token 啦、DN 啊、幾時到期啊方面啲嘢啦。咁我咧就可以問翻個秘書，問翻個秘書係啦，即係譬如話係。係啦，嗰個而家嗰個net care，即係一啲重要嘅嘢啦，因為我唔記得咁多嘢噶嘛。我可以咧就係問翻佢，係啦，咁佢就會覆翻我。咁變咗你用咗啲 token 啊，或者用咗啲嘢咧，你亦都可以咧係update 經過 WhatsApp update 翻你個 AI 秘書，咁佢就幫你記住啊，記錄翻啲嘢咯咁樣。咁而家咧佢喺度計算緊啦。係啦，咁你見到佢咧就會話翻俾你知啊，而家咧係 base 上呢個 Excel 咧，而家咧你剩翻幾多個 token 咁樣嘅。咁調翻亦都可以咧，你咧叫佢做一啲 Excel 喺呢度做啲加減減啊，有關你日常運作嘅 Excel，咁變咗咧，你就可以咧自己咧幾個同事用嘅 AI 秘書記錄翻你公司 daily operation 嗰啲嘢，咁然後咧你經過 WhatsApp 去問，咁個 AI 秘書幫你咧就記錄晒所有嘢咁樣咯。